보내주셨고요. 너무나 깜짝 놀랐어요. 많은 분들이 모여주셔가지고仲會係咧就係為咗咧3個特工美少年咧，一陣間嘅話就會進行我哋嘅簽名會㗎。想問一問就係拍攝呢一套電影嘅時候，究竟有冇啲乜嘢嘅辛苦嘅地方，又或者係開心嘅地方，可以同我哋多位影迷分享一下咧？현장에서 보는 사람들이 가서 더 많이 써서 사람들이 재밌었어요. 非常之好嘅，頭先咧我哋睇到個 trailer 嘅話咧，可以見到李圓圓咧佢嘅演技非常之精湛，一定可以咧就得到咁好嘅成績嘅話咧，我哋亦都係代表住我哋香港所有喜歡嘅好朋友，祝福佢喺未來咧會更加發展出嚟，所有嘅嘢嘅話咧都 all the best 嚇。好啦，咁喺呢個時候嘅話，當然啦，李圓圓同大家打個招呼同埋傾個偈之後咧，係時候咧要送翻呢個禮物啦。多謝佢今日嚟到我哋 ABM 呢度出席我哋嘅除夕狂歡倒數夜㗎。喺呢個時候嘅話咧，我哋請大家用熱烈掌聲歡迎我哋嘅嘉賓，有請新鴻基地產中部總經理馮秀賢小姐上台。資助我哋嘅紀念品咧，要多謝李圓圓今日咧遠道由韓國而嚟，亦都第一次咧就係嚟到我哋嘅 ABM 度過咧就係佢嘅喺香港嘅呢個除夕夜㗎。咁我哋見到有好多好靚嘅禮物，哇！影張相先啊！當然啦，禮尚就往來啦。咁啊，除咗咧有馮小姐送咗我哋咁多嘅靚禮物啦，俾李圓圓之外嘅話咧，佢亦都會有一份嘅禮物咧，就會係送翻俾馮小姐㗎。咁啊，就係咧我哋呢一個嘅藍光碟，亦都有請咧李圓圓可以將我哋呢一個嘅3個特工美少年嘅藍光碟咧，就係送俾馮小姐請接受。好啦，兩位我哋一齊影張相先好嗎 ？Let's pose for the picture, please。亦都請繼續留步，馮小姐。咁啊，而家咧有請咧就係我哋嘅靚女 Happy Girl， 將我哋咧呢兩份嘅禮物咧一齊再影多張相，好唔好？ So one more photo please， 一齊影多張相先。哇！非常非常之開心，亦都喺度嘅話要再次多謝晒馮小姐。稍後嘅時間嘅話要上台同我哋再一次講講你嘅新年願望，同埋同我哋進行祝酒嘅儀式嘅。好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先要有請咧就係李圓圓咧，會嚟到我哋 ABM 好多嘅特別嘅裝置面前咧，就會同大家咧就係影2張相㗎。咁我哋咧會有2個嘅景點㗎噃，咁啊所有嘅 fans 朋友嘅話請準備好你嘅攝影機啦。好，咁啊首先咧，我哋第一個嘅位置咧，有請李圓圓咧就嚟到我哋呢一個好靚嘅金寶湯面前呢一度，同咧大家咧就影張相先嘅。So this way please。
呢個時候嘅話咧，我哋都有請咧就李圓圓咧，可以去到我哋嘅後邊嘅大型裝置嘅位置。記者朋友影一張相㗎，請維持秩序下，各位fans乖乖地，多謝你哋嘅合作。好啦，俾啲嘢我哋中間咧有啲安排，可以俾你哋咧同李圓圓咧可以作一個近距離嘅照相嘅機會。喺度有請咧就李圓圓可以去到呢個大型裝置嗰度咧，俾我哋咁多嘅記者朋友影非常之難忘同埋開心嘅時候㗎。多謝你今日對於我哋 ATM 嘅支持，亦都多謝我哋每一位今日嚟到嘅 fans 同埋嚟到各位嘅嘉賓。喺呢度咧，希望大家有一個非常之快樂嘅除夕夜，亦都預祝大家有一個豐盛同埋開心嘅2014年啊！我哋見到咧現場所有嘅朋友啦同埋 fans 咧都非常之守秩序，多謝你哋嘅合作。影完相之後嘅話咧，我哋會即刻嚟到我哋嘅舞台上面，同大家咧會進行玩遊戲，進行我哋嘅歌手㗎。非常之親切嘅演員咧，就令我哋今日現場所有嘅朋友咧都非常之開心同埋興奮啦！多謝大家 ，thank you，多謝多謝。好開心啊！好啦，喺呢個時候嘅話咧，我哋亦都係咧我哋嘅 fans 可以同李圓圓親密接觸嘅時間啦。進行緊嘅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嘅簽名會之前咧，同大家咧就係大玩遊戲㗎噃。首先要有請嘅咧就係李圓圓咧喺台上面，等下我哋嘅 fans 上台同大家玩我哋今日嘅第一個遊戲，就係3個特工美少年㗎。喺裏面啦，當然啦，佢咧就係有好演技嘅徵集，而且咧仲係會做一個嘅特工。咁啊，究竟咧你哋擺 pose 又係咪真係咁靚仔同咁靚女咧？我哋先有請嘅就係我哋3位嘅 fans 可以上台咧，就係扮演李圓圓喺戲內嘅 pose 咧，麻煩佢幫我哋咧就係選出最好嘅一個，並且咧為我哋頒獎㗎。好啦，不如我哋之後有請我哋嘅 fans 好嘛？好，先有請我哋第一位嘅 fans 上台先，俾啲掌聲歡迎佢。哇！好啦，握握手下，好靚仔。咁啊，而家要麻煩你咧，我哋有啲道具咧俾我哋呢一位嘅靚仔 fans 㗎噃。咁啊，你要咧幫我哋咧擺出咧一啲好有型嘅 pose。好啦，不如介紹我自己先，你叫做咩名啊？我叫 Tony。Tony，好啦，Tony，so he's going to pose，OK？so 咁啊，而家咧要麻煩啦。咁我哋咧係咪已經準備咗有一份嘅係啦？哦，你收埋咗。好，我哋即刻嚟嘞噃。我哋睇睇呢個 pose 擺成點樣先啊！哇！如果覺得佢得嘅，俾啲掌聲好唔好啊？Tony OK 啊嚇，好啦，我哋有第2位嘅 fans 啦。OK，so next number 2, our fans and please be on stage. And now it's your turn. 好啦 ，nice to meet you. 好啦，介紹我自己先，你叫做咩名啊？Andrew，and his name is Andrew。好啦，咁啊到你擺 pose 啦噃。好啦，數3聲請準備咯喎。And ready, 1, 2, 3, pose。哇！好頭痛啊，李圓圓。Very good 嗬 ，Yes。好啦，咁我哋睇睇咧就係我哋嘅第3位嘅 fans 上台嘅時候啦，哇！係 nice to meet you too。好，介紹我自己先，同埋你叫做咩名？係 Eric 你好 ，and his name is Eric。That's right。好啦，到你啦噃，3聲之後請準備啊！Please get ready。1, 2, 3, go！ 哇！好啦，咁啊3位朋友咧
定係你哋已經準備好呢個 pose 已經係最好㗎啦？有冇啊？有冇啊？係啦，我哋再擺多，係啦，我哋3個再擺多一個 pose 啊嘛。And the last pose，OK，the last pose of them。好啦，嚟啦噃，請準備下，預備1、2、3，哇！係啊，大家都好似要置對方於死地咁樣啊！好啦，咁啊而家咧要麻煩李圓圓咧，就要幫我哋咧選出究竟咧我哋3位嘅 fans 咧邊位係覺得最好嘅？你哋覺得咧邊個最好啊？嚇，第1號嘅最好，俾啲掌聲聽下。中間嘅呢一位靚仔比較好啲嘅，俾啲掌聲聽下。OK， 好啦，最後尾 last 嘅呢一位最好嘅，俾啲掌聲聽下。And they think that he's the best. So how do you think? No. 你圓圓話唔係。好啦 ，So you choose who's the best？ 係啦，商量下先啊嚇，你哋覺得應該係邊個最好咧？企出嚟少少好冇？係啦，企出嚟少少。係。Tony。He's the best! Wow! Congratulations！ 恭喜晒！佢覺得 Tony 係最好嘅。好，既然係咁嘅話，亦都要有請咧我哋嘅 Happy Girl 啦。恭喜晒你，你可以得到佢嘅好靚嘅 poster。哇 ！And please， 恭喜晒 ！And he's the winner！ 哇！其他2位嘅朋友咧，我哋都會有呢個紀念品送翻俾佢㗎。係啦。好，拉開張 poster， 一陣間同我哋影翻張相好嘛 ？Tony， 好嘛 ？OK， 哇！我哋仲有我哋呢一位 Andrew，OK， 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好唔好啊 ？OK，so we will pose for the group picture together。好啦 ，Tony 嚟咯喎，攞住我哋呢一張好靚嘅 poster， 嚟擺翻個靚 pose 先。係，好，不如咧你圓圓企喺中間好嘛 ？Please stand in the middle。OK， 好，我哋一齊影張相先。哇，係咪好羨慕咧？好啦，立即我哋即刻會進行嘅就係我哋今日第2個遊戲，就係特工好新手㗎。我哋會係逐個咧同朋友咧就係我哋一齊玩呢個遊戲。同樣2位嘅 fans 嘅話會分成2組喺呢度咧會進行少少嘅劇烈嘅運動啊嚇。好啦，一陣間嘅話咧，我哋會請出佢哋一齊出嚟玩㗎啦。好，請大家一齊俾熱烈掌聲，多謝我哋第1個遊戲嘅3位朋友，多謝晒你哋，唔該晒。好啦，可以到台下度休息啦。好，跟住落嚟我哋進行咧就係第2個遊戲咯喎。OK，so it's time for game 2。好，我哋先要解釋一下呢究竟個遊戲咧就係點玩㗎。一陣間嘅話咧，我哋會有請咧就係2位嘅 fans 上台啦，佢哋咧會係分成咧就係2組，咁啊會係鬥快咧就係跳去終點嘅。嗱，見到咧我哋咧就係個 starting point 咧就會喺呢一邊啦。咁咧我哋會係計時嘅，咁佢就用呢一個嘅鴨仔跳嘅形式咧，好快咁喺度跳嚟到呢一度咧就係個 finish line 啦。咁啊睇下咧邊一位朋友咧最快完成嘅就係為之贏嘅，好唔好啊 ？OK， 好簡單嘅啫。好，我哋先要介紹下嘅就係我哋第1位嘅朋友啦。Hello， 請我上台先啊。OK，so they are going to do some exercise。好，介紹下你自己叫做咩名啊？我叫 Charlie。你叫 Charlie。OK，so his name is Charlie。好，咁啊，如果咧麻煩你咧就要喺嗰度開始用鴨仔跳嚟到呢一度，咁啊睇下咧用嘅時間有幾多咯，好唔好？有冇信心可以贏到呢個遊戲？有。有信心 ，very good。And he's got the confidence to win this game。好啦，咁喺呢度嘅話，我哋有請阿 Charlie 喺呢度準備啦噃。好啦，嚟啦噃，我哋睇一睇究竟咧佢需要幾多時間可以進行我哋呢一個嘅鴨仔跳。Very good。好啦 ，Charlie 之後嘅話咧，我哋會有請第2位嘅 fans
用咗6秒84，竟然係咁樣嘅個結局，即是話我哋嘅 winner 係屬於比比。好啦，我哋要有請咧就係我哋嘅 Happy Girl， 亦都係將我哋嘅 poster 拎上嚟咧，送你咧就係比比嘅，係啦，比比請行前一輪啦。So he's the winner。哇 ！Congratulations！ 然之後首先啊，好啦，雖然輸咗咁啊，但係咧 Charlie 咧都可以得到咧就係我哋嘅紀念品咧就一份嘅。So he's got the present and thank you for your participation。哇！叫做 Happy Kids Cheer， 我哋一陣間咧會係邀請有4位嘅 fans 上台咧，就係組成2組，幫我哋咧就係進行我哋嘅運送嘅。咁咧就麻煩啦，咁我哋咧就係4位嘅 fans 咧就要成2組，不如咧有請佢哋上一上嚟先，好唔好啊？哇 ！Welcome！ 介紹下自己啦，咁我哋不如問下咧呢2位打扮得好 Q 嘅靚女咧，叫做咩名先？我叫 Jessica。Jessica 你好，你係Momo。第3位係 Candy。你係 Joyce。你好啊嚇，歡迎晒。咁我哋咧4位朋友咧一陣間咧就要用佢哋嘅嘴仔，唔使擔心，冇啲嘢好親熱嘅嘢㗎。佢哋要運送一啲咧就係嗰啲純嘅印有純嘅一啲紙咧，睇下佢哋係最快邊個完成啫。係啦，唔需要擔心啊，唔會太過親熱嘅啫。但咁其實咧就係最快完成嘅嗰一組就係為之贏㗎啦。好，咁啊有請我哋嘅道具咧就拎過嚟啦噃。佢哋咧會係2位一組啦。鬥快咧，接力咧係將佢哋嘅嘴仔咧嗰個紅唇咧運到終點嘅，而最快嗰組完成晒嘅就為之贏㗎啦。好，請問下你咪有道具喺度啊？有冇啊？好，麻煩晒。好，不如我哋咧4位嘅 fans 咧，我一齊過嚟先啦，唔該。嗱，佢哋需要嘅咧就係1位朋友企喺呢一度，另外1位企喺終點。係啦，冇錯。係，你哋分咯噃。係啦。嗱，咁咧就係你咧，你識唔識玩啊？知唔知點玩啊？知道啦，嗬。OK。嗱，咁你先咧就係將呢一個嘅紅唇咧就貼喺自己個唇嗰度先。係啦，你要運過去，咁啊對方就要用口接翻。係啦，要接翻。係啦，啜住佢。咁而喺中間，如果係跌咗嘅話咧，就要翻去嗰個起點嗰度咧，係攞翻另外嘅一張。睇下邊一個咧就係運送得最多、最短嘅時間，最多就為之贏啦。明唔明白啊 ？OK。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嚟準備開始咯喎，不如我哋有請李圓圓為我哋發號施令啦，好唔好啊 ？OK，please and ready， 1， 2， 3， go！ 哇，好犀利！好犀利啊！嗱，我哋 go！ 嗱，暫時你見到，哇，好快啊嚇！我哋另外嘅好有合拍精神嘅2位靚女，好犀利，非常之親密，而且咧亦都合作無間啊嚇！
Just stay guard。好，我哋呢一個咧就係嗱，我哋企好先，我哋一齊企去面對我哋嘅台嗰度先啦嚇。好啦，so how many kisses？我幫你睇下先嚇。1, 2, 3, 4, 5, 6，就有6個嘅。好啦，跟住我哋呢一組嘅朋友咯噃，我哋睇下。1, 2, 3, 4, 5, 6, 7, 8，and they are the winners. Very good， 恭喜晒！我哋呢一組嘅朋友咧就係成為咧就係點講？好啦，咁我哋嘅兩位朋友就係成為我哋嘅 winner。你哋有請我哋嘅 Happy Girl 將我哋咧好靚嘅三個特工美少年嘅 poster 拎上台，咁啊亦都有請李圓圓幫我哋咧就係頒獎㗎。哇！好啦，恭喜晒我哋兩位嘅朋友係行出嚟啦。好，我哋一齊去睇睇，哇，好靚啊，好開心啊！好 ，yes，brilliant， 好，我哋一齊影張相好唔好啊？好，一齊影張相先，好，好啊，好啊，嚟啊！我哋有請李圓圓繼續啦。嘅兩位 fans 啦 ，OK， 亦都有咧我哋嘅紀念品咧送翻俾兩位嘅 fans 㗎，多謝晒你哋。好啦，咁啊稍後我哋下一個遊戲咧就叫做開心2014，我哋需要咧就邀請有10位嘅 fans 咧就係逐位上台，咁咧同我哋咧要為咧李圓圓咧要講出佢嘅祝福嘅句語之後咧，亦都有請李圓圓咧喺我哋嘅台上面將我哋嘅祝福語咧就係寫翻一個好靚嘅新聞卡送翻俾我哋嘅 fans 㗎。好啦 ，thank you，congratulations。好，咁啊而家咧，我哋呢一個嘅遊戲咧就要逐個嘅 fans 上台，總共係有10位嘅朋友可以上嚟啦，就係祝福我哋一個祝願啦。跟住咧就有請李圓圓喺呢一度咧，就將佢自己嘅心意咧寫翻喺一張卡上面送翻俾你㗎。好啦，我哋先要有請嘅就係我哋第一位嘅 fans 上台先。Hello。動作 ，OK， 想問一問你叫做咩名啊 ？Christy，sorry， 係 Christy， 係啦，嗱 Christy， 咁啊就嚟2014年啦，咁啊有冇啲乜嘢係祝願李圓圓嘅咧？有冇啲咩想祝福佢啊？禮尚往來嘞噃，既然咧我哋呢個 fans 咧咁有心嘅話，亦都有請李圓圓咧要寫翻一個祝福語咧，送翻俾我哋呢位嘅 fans 㗎。係 ，so it's your turn. So which one you want to choose? Which color? 你想用乜嘢橙色咧？哇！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禮物啊嚇，係嚟到 APM 先至有㗎咋，真係好開心。咁啊祝福咧就係大家咧都頭先我哋呢度祝福嘅都一樣啦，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咧由頭到腳都咁好運啊嚇！好啦，咁我哋見到我哋呢一位朋友咧真係非常之有福氣嘅，因為喺我哋嘅2014年嘅呢個除夕嘅倒數夜啦，喺我哋呢一個咁開心嘅除夕夜啦，可以得到咧就係李圓圓喺呢一度嘅呢一個好靚嘅一個祝福嘅卡送俾佢。哦 ，so lovely！ 好，我哋一齊影張相先好唔好啊 ？Let's pose a picture。好，一齊影張相先。好開心啊！好開心啊 ！Thank you。好啦，我哋有請第2位嘅 fans 上台啦。有冇使唔使指定動作啊？好，麻煩你啦，介紹自己同埋講一講你自己嘅祝福嘅心意先。我叫 Fiona， 我都有啲攞餐啊，下次會更加好。
幾多時間要開始倒數啦？仲有幾耐啊？仲有好，非常之好，我哋大約仲有15分鐘，咁所以喺呢個時候嘅話咧，我哋會係繼續同我哋台上面有咁多個朋友咧喺呢度咧同李圓圓交換禮物㗎。嗱咁稍後咧亦都要再提醒我哋現場嘅朋友，因為我哋倒數之後咧，我哋咧會係喺呢度進行我哋嘅簽名會嘅。咁稍後嘅時間嘅話咧，大家喺排隊嘅時候咧喺秩序上面，我知道你哋好乖㗎啦，咁但係我哋希望可以盡快進行我哋嘅排隊簽名，因為我知道今日有好多朋友都係等緊咧，就係喺佢哋嘅藍光碟上面咧，就係得到李圓圓嘅簽名嘅。咁所以喺呢度嘅話，希望大家一陣間咧喺排隊嘅時候嘅話咧，記住要留意秩序啊嚇。好啦，咁不如咧，我哋連續2位朋友一同上台，好唔好啊？係啦，因為你話加快我哋嘅速度嘅。好，2位嘅 fans 一同上台。好，多謝你。好啦，咁我哋要有請咧，就係睇下佢哋同有啲咩嘢説話講嘞噃。好，指定動作之後，好啦，有啲咩説話想同李圓圓講啊？祝佢 Happy New Year！ 花無長勝嘅大生日，咁其實好愛佢，好靚仔啊！你嘅有請咧，就係你哋要揀嘅顏色，等佢哋可以喺嗰個祝福嘅卡上面咧，就係送2張俾你哋啦噃。好啦，咁啊當然啦，一陣間嘅話咧，我哋仲有嘅就係剩翻有幾位嘅 fans 朋友啦，你哋可以同咧就係上台啦。咁我哋咧而家咧係有仲剩翻有幾多位 fans？我哋有6位係嘛 ？OK， 咁啊而一陣間咧，我哋咧就3位咁上嚟嚇，係啦 ，OK， 好。我想問一問現場嘅朋友，你哋而家開唔開心啊？嗱，其實咧一陣間到我哋玩完我哋呢個遊戲之後咧，咁啊好快咧會進行我哋嘅倒數啦。之後咧，其實李圓圓仲準備咗咧會同我哋一齊唱歌㗎。所以咧一定唔會令到所有嘅朋友喺呢一度咧會失望㗎。咁今日大家咧嚟到我哋 ATM 嗰度咧，出席我哋今日呢一個嘅除夕倒數咁開心嘅 party 咧，每一位嘅朋友嘅話都希望有一個豐盛、開心同埋咧健康嘅2014年。尤其是咧係咁難忘，可以見到咧我哋呢一位咁 nice 啦、咁靚仔啦，同埋咧咁得大家喜歡、演技又精湛嘅李圓圓。多謝晒 ，thank you。好啦，我哋有請我哋3位嘅 fans 一同上台啦，係啦，好啦。好啦，分別咧同我哋講一講咧，究竟咧佢有啲乜嘢嘅祝福語喎？歡迎晒3位。好啦，你哋又有啲乜嘢想同李圓圓講咧？你講先啦，你叫咩名啊？我 Stephanie，我諗過上山。咁佢就係好型啦，好愛錢啦。太好啦，個個都識講韓文就好叻。好啦，你叫咩名？係啊 ，Happy New Year， 好啦，仲有你叫咩名啊？生日我愛 Stella，I love you， 我愛你。全部都係我愛你，係啊！仲有啲咩講？記住同金秀賢繼續拍多套戲。OK， 好啦，咁而家我哋咧亦都要開始進行咧，就係寫我哋嘅心意卡嘅時候，麻煩你哋啦，可以咧就係揀一個顏色，係啦，每人揀一個顏色。OK， 好啦，好，咁我哋而家咧亦都要有請。好啦 ，so all together we got 3。OK， 好，好啦，我哋嚟啦噃。好啦，一陣間嘅話，我哋仲有就係有3位嘅朋友，係啦，咁咧就可以咧完成咗我哋呢一個咧，同大家得到呢一個嘅開心2014年度寫心意卡嘅時候啦。好啦，咁大家同我一樣啦。好，睇睇我哋仲有大約咩時間咧，就要開始進行我哋嘅倒數咧。好快嘅啫噃嚇。好，咁稍後嘅時間嘅話咧，我哋亦都會咧就係邀請埋咧我哋今日嘅嘉賓啦，馮小姐咧會上台啦，同我哋講講佢嘅新年願望啦。稍後嘅時間嘅話都會進行同
同我哋嘅祝酒啦，亦都希望咧同大家一齊喺呢一度 APM 嗰度倒數，希望大家咧都有一個非常之開心嘅2014年啊！好緊張啊！真係好開心，其實大家咧都好難得能夠得到呢一個咁有意思嘅12卡，亦都將我哋呢一份嘅熱情啦，我哋呢一份嘅開心啦，將佢咧帶俾今日嚟到每一位嘅朋友度。其實咧真係可以咧要讚一讚我哋嘅 APM 咁啊，不論係聖誕啦、新年啦、除夕啦、任何嘅大節日咧，都可以喺呢一度咧有一啲咧好有人氣嘅朋友啦，都會嚟到呢一度，同大家咧就係度過一啲咧就好難忘嘅時刻，以及咧就係經常嚟到呢一度嘅話，不論消費購物咧，都一定會有好多嘅驚喜會送俾大家。咁啊喺今年嘅除夕倒數夜，我諗相信咧，每一位朋友同我一樣，都有一個非常之開心同埋好溫馨嘅除夕夜，因為咧我哋有呢一位好 nice 好可愛嘅李元宇今日嚟到 APM 呢度同大家一齊倒數，我哋點讚晒先啊！一陣間嘅話，我哋要邀請嘅就係我哋最後呢3位嘅 fans 一同上台啦。Thank you so much， 多謝晒。好，請我哋一齊上台。同樣咧都係介紹自己啦，同埋咧就係講一講究竟咧佢哋有啲嘅祝賀嘅説話㗎。OK， 係，歡迎晒。好，介紹下自己，跟住咧有啲乜嘢嘅祝賀嘅語句 ？Thank you。好啦，你叫咩名？我叫 Jamie， 好 사랑해요，and I love all your filming and acting， 咁樣好愛佢啦。多謝晒。好，咁跟住我哋呢一位朋友，你叫咩名？我叫 Winnie， 신년도 백년도 사랑해요， 無論10年定8年都咁愛你。明白。好啦，呢位朋友最後咩位啦？我叫做 Jane， 點樣600，我好사랑해，喂，都係好愛佢啦。好，大家揀一個顏色，最後尾我哋3位朋友可以得到啦。OK， 好。Thank you。好啦，咁我哋要多謝晒我哋咁多位嘅朋友啦噃。好，大家咧如果係對一對標咧，我哋大約仲有係幾分鐘到咧，就要去舊迎新啦。咁啊，所以咧我哋應該會係好快咧，同大家喺呢一度咧就即刻會進行我哋嘅倒數嘅。好啦，咁我哋不如咧一陣間咧，我哋咧就會係邀請埋咧我哋今日嘅一位嘉賓，我哋嘅 VIP。唐小姐咧會上台同我哋咧就係進行準備倒數，現場嚟到 APM 嘅朋友咧，亦都代表住咧我哋嘅 APM 商場，再次歡迎現場嘅每一位朋友今日嚟到咧出席我哋咁開心嘅呢一個嘅 party 㗎。多謝你哋今日嚟到呢一度我哋嘅 APM 除夕狂歡倒數夜暨李元宇3個特福美少年嘅簽名會㗎。好快咧！就會同大家咧迎接2014年嘅來臨㗎啦，我都非常之緊張。咁啊稍後嘅話咧，我哋會需要喺呢同大家咧就係要講下佢嘅新年願望。咁我哋而家係剩翻咧就係少少時間嘅啫，放心，我一陣間會捉佢企前少少係嘛，等大家同佢影相，冇問題。好啦，咁我哋要多謝我哋3位嘅 fans， 多謝晒 ，thank you。與此同時嘅話咧，我哋亦都要再一次咧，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嘅新鴻基地產中務總經理馮秀艷小姐，再一次嘅上台，馮小姐，我哋企前少少下。好啦，我哋企前少少，企前少少，企前少少，係啦，咁我哋咁多位嘅靚仔靚女可以影到相啦噃。好啦，咁我哋喺影相嘅同時嘅話咧，當然亦都要咧就係問一問李元宇，究竟咧喺2014年嘅話有啲乜嘢嘅新年願望先嚇？ 우선은 주민분들 여러분 모두들 행복하고 건강하시고요. 希望咁多位都幸福啦同埋健康。 더 좋은 작품으로 여러분들께 많이 인사드렸으면 좋겠습니다.
열심히 검토 중이고 올해보다 더 많이 찾아뵈려고 노력하고 있습니다. 기대해 주세요.咁佢就話未有正式有咩作品定咗落嚟嘅，咁希望日後咧都有多啲作品同大家即係見面啦，咁請大家期待佢嘅新作品。一定會嘅，so all the best。好啦，喺呢度我哋都要問一問咧，就係馮小姐啦。2014年可以同我哋講下你嘅新年願望咧？我希望送4000萬俾大家嘅，1000萬韓星在 APM 啦，大家1000萬開心，1000萬幸福，1000萬快樂。咁我係2014 APM，감사합니다。新年快樂！好啦，喺呢度嘅話咧，我哋都要有請咧，就係馮小姐咧，請準備好我哋嘅位置，係啦，咁你企喺中間嘅位置，係啦。好，咁咧同我哋咧，即係一陣間咧就會進行我哋嘅倒數嘅。不如咧，我哋有請呢兩位咧，再企前少少，俾我哋今日咁多位記者朋友咧，就影多幾張相先，好唔好啊？好。咁啊，稍後咧，我哋好快就會進行咧我哋嘅倒數同埋咧我哋嘅祝酒儀式。不如咧喺呢個時候嘅話咧，我邀請所有嚟到 APM 嘅李元宇喜歡佢嘅每一位嘅 fans 喺呢一度嘅話咧，進行我哋一啲嘅掌聲同埋尖叫聲先，得唔得？準備倒數啦！好啦，我哋睇睇我哋嘅大鐘，同我哋一齊會開始進行我哋嘅倒數，迎接我哋嘅2014年嘅到來。你哋準備好未？So everyone please get ready。6、5、4、3、2、1。祝大家新年進步，身體健康。2014年 Happy New Year， 新年快樂！好啦，喺呢個時候嘅話咧，我哋要進行一個嘅祝酒儀式。好啦，so all the best，all the best，and ready，1、2、3，Happy New Year！非常之開心，多謝咁多位，請繼續留步。好啦，咁喺度咧，我哋亦都要咧再次要多謝晒啦。馮小姐有冇啲咩嘅説話咧？喺我哋嘅2014年，率先咧同我哋今日嚟到 APM 嘅每一位嘅朋友講下咧。 2014年祝大家新年快樂，감사합니다。非常之開心，多謝晒咁多位。好啦，咁當然啦，喺我哋嘅新年嘅倒數嘅話，唔少得嘅就係有我哋嘅呢個友誼萬歲啊！係啦，我哋咧就當然要同大家咧一齊咧喺咁開心嘅2014年，率先咧同大家要唱出嘅呢一首友誼萬歲先啦嚇！哇！So we're going to sing the song together。好，有請 music， 唔該。我哋一齊俾個拍子好唔好啊？Just
請坐。現在我哋簽名會正式開始，多謝晒咁多位朋友聽守秩序嚇。咁由於我哋嘅時間關係啦，咁亦都因為有太多嘅朋友咧，今日想得到我哋嘅簽名，所以咧我哋係會唔影相，亦都咧就係只係會唔可以寫你哋嘅名字喺上邊，只能夠咧就喺你哋嘅 Blu-ray 頁上面咧就係簽名嘅啫。咁亦都係得到簽名嘅朋友嘅話，亦都可以請你可以係啦，過一過嚟呢邊啦。多謝晒我哋咁多位嘅咁多位嘅朋友，記住啦，我哋嘅簽名咧就係唔寫名，只係簽名嘅啫。亦都咧就係唔好意思，唔可以咧就係影相，可以嘅時間太耐。好啦，咁啊喺度多謝晒咁多。
我都知道㗎，咁但係因為咧，我哋咧就要希望加快嘅流程啦。咁所以咧，希望我哋咁多位朋友都盡量合作，唔好影相，同埋咧就唔會寫名喺你個 CD 上面㗎。咁啊，只會咧就係簽名嘅啫。希望咁多位朋友合作嚇。咁我知道大家等咗好耐，都希望可以有咁嘅機會。咁但係咧就唔好意思啦，多謝咁多位朋友嘅合作先。多謝晒你哋，記住唔好影相。你都唔能夠寫個名喺你個 video 度嚇，只係簽名嘅啫。唔該晒咁多位。
감사합니다. 정말 예상치도 못하게 많이들 와주셔서 너무 감사드리고요. 끝까지 이렇게 저랑 함께 해주셔서 너무 고맙고, 모두 새해 복 많이 받고, 또 한번 찾아올 수 있는 날이 오면 좋겠네요. 꼭 찾아올 거예요. 그럼 선생님, 수고 많이 하세요. 감사합니다.